Hello，大家好，歡迎各位 FedEx 客戶同埋一啲 FedEx 嘅潛在客戶，今日嚟到我哋呢個 webinar。今日嘅 webinar 主題咧係講翻 US tariff 嘅最新發展，提供翻啲最新嘅資訊啦，同埋一啲小 tips 俾翻大家嘅。不如開始之先啦，我都想問大家一個好簡單嘅問題，唔知大家最近咧每日起身咧第一時間會做啲乜嘢？我嘅生活上面有少少改變，我而家起身咧通常會拎起個手機睇一睇翻琴晚最新美國嘅資訊。President Trump 有啲咩新嘅 update？ 對於我哋日常嘅生活或者我哋日常嘅生意有咩影響？有咩需要提翻我哋客戶咧？有見及此啦，我哋今日都準備咗呢個 webinar去同大家分享多一啲。事不宜遲啦，我哋開始今日嘅 webinar 啦。Anthony， 我哋香港同 Macau Operation Managing Director。Berlin， FedEx APAC Trade Service 嘅 Manager。阿 Gwen， 香港 Custom Clearance 嘅 Manager。Raymond， 我哋今日特別嘅嘉賓 US License Booker， 同埋我 Frankie 會係今日嘅 Moderator。OK， 喺畫面上面 show 出嚟就係今日嘅 agenda。我先提提大家啦，我相信大家都有好多唔同嘅問題，因為咧我哋今日雖然而家啱啱開始2分鐘，我哋不斷收到好多唔同嘅問題入嚟。如果大家喺當中有任何問題，隨時歡迎 type 入我哋 Q&A 嘅 box， 我哋會喺最後嘅部分會為大家解答。而有關今日嘅 agenda 咧，我哋會同大家分享翻最新 US Tariff 嘅 update 啦，有啲咩新嘅改動。第二個部分，我哋都睇翻其實呢啲改動對於大家嘅影響係乜嘢。我哋會抽2個嘅案例同大家分享翻，大家日常最基本最 common 有機會見到嘅，有啲咩要改變，有啲咩要更新。最後啦，我哋會去到 Q&A 嘅環節。事不宜遲啦，不如我哋先請 Anthony 為我哋今日嘅 webinar 有個 kick off 好嘛？唔該晒，Ankie。好似頭先所講啦，其實每日相關嘅資料咧都係鋪天蓋地，而且日日更新添。大家都可能疲於奔命去跟呢啲咁樣嘅資訊。我哋嘅銷售嘅同事啦，喺call centre 嘅同事啦，同埋甚至乎喺路上嘅速遞員，都俾客人去問一啲同呢啲資料相關嘅問題。有見及此，我哋就希望能夠將所有呢啲咁嘅資訊啦，簡單深入淺出咁樣喺今次呢一個網上嘅呢個發佈會咧，同大家去講一講。咁希望係實際幫到大家嘅。咁事不宜遲啦，我將個時間交翻俾 Frankie 先，唔該。OK，Anthony， 咁正如 Anthony 所講啦，今日我哋希望為大家解答多一啲嘅問題，俾更加多 update 大家。我哋先開始第一個部分，有關最新美國 tariff 嘅一啲情況，佢嘅 overview 同埋有啲咩最新 update。我啱啱聽講話，琴晚凌晨都有啲新 update 喎。阿 Ray， 不如將個時間交俾你好嘛？好啊，唔該晒 Frankie， 大家好啊，我係阿 Ray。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美國入口嘅關稅嘅情況啦。咁啊呢度咧你見到呢個表咧都係一啲係 de minimis 嘅要求做出嚟嘅。咁咧第一樣嘢咧就美國嘅清關咧就大約分開3類。第一類啫 de minimis。de minimis 就係低貨價嘅貨物啦。咁就本身咧呢個字咧係拉丁文嚟嘅，即係只不過係佢個解釋係話一啲微不足道，貨物好少，所以呢種清關嘅方法咧通常咧都係免稅嘅，同埋咧佢係一啲嘅關稅嘅要求咧都會豁免。但係呢一個嘅清關模式咧就將會喺5月2號咧就會被取消㗎啦。咁啊跟住落嚟咧呢度下一個咧就係第二個清關模式咧就係非正式報關啦 informal entry。咁呢個 informal entry 咧今日都係新鮮滾熱辣啦，咁就因為今朝凌晨咧就得到一個肯定啦 confirm 啦。咁美國嘅海關咧就話決定於呢個門檻，呢個非正式報關門檻就$2500美金以下。咁就所有呢啲嘅 shipment 咧都會由非正式報關嚟做清關㗎啦。咁你會問啦，咩嘅非正式報關同正式報關有乜分別咧？非正式報關係比較簡易嘅，係快嘅。你係只係用一張提單啦、一張發票啦，咁就已經可以做一個清關。同埋好多喺個正式報關上面需要嘅資料啊，或者啲文件咧，佢係唔需要嘅。例如乜嘢咧？例如嗰個 EIN 咧，嗰個叫做即係一個 employer identification， 呢個係一個收件人嘅一個身份證明嚟嘅。咁當然啦，係有公司嘅啦，或者係個人嘅。OK， 第二樣嘢咧，我覺得最比較主要咧就係一個叫 MPF，
一個 merchandise processing fee。咁呢個 merchandise processing fee 咧，佢係收費嘅，佢係有下限同上限嘅。下限咧最少都要33蚊，上限咧要635蚊。咁如果咧你係用非正式報關咧，你呢個價錢咧係限返。OK， 但係咧我想提一提啦，就算係你 de minimis 好 informal 又好，呢兩個清關方法咧，如果你件貨物咧係會由實監管㗎啦，或者係一啲美國政府嘅部門去有監察㗎啦，咁呢啲個嘅貨物咧就會唔理你係幾多錢，佢都會直接由一個低價值嘅或者 informal 嘅或者 de minimis 嘅就變咗一個正式報關嘅形式嚟報關㗎。OK， 咁啊要注意。咁再講落去啦，下一個咧就係呢個正式報關啦。正式報關咧就而家佢定咗個門檻啦，就係2500蚊美金以上咧就會做一個正式報關。正式報關咧就係所有嘢都會提供，例如一個正式嘅報關單啦，例如頭先講個 EIN 啦，例如頭先嗰個 MPF 啦，嗰個收費啦，例如你係要提單啦、發票啦。或者相關部門嘅批文啦，或者係個 permit 啊，都要提供呢樣嘢。咁呢個咧，同埋咧，呢個咧清關咧會少少需時。咁希望大家去提供多啲資料。咁就繼續落嚟啦，講最後呢一項咧，就同大家息息相關啦。咁呢個係 duty 啦，呢個稅項啦，同埋呢個 MPF。MPF 頭先提過啦，我就唔會多講。但只不過咧，我想拆開同你講講而家。喺大陸啦，即係呢個最息息相關嘅啦嘅有關嘅關稅就會或者你喺度貨物上面發生嘅呢個 base 咧，即係呢個意思係基礎關稅啦。你本身嘅貨物個關稅幾多錢？之後呢個 IEEPA 咧呢個咧就係即係我哋而家俗稱嘅分態離稅，因為都係美國加諸於中國大陸。咁呢個individualized 嘅 reciprocal 咧。亦都係一個報復式關稅啦，25% 啦。咁同埋下一個咧就係232咧，呢232呢一個咧就係關於鋁同鋼材嘅加諸嘅關稅嚟嘅。咁同埋301啦 ，301咧都係一個就係淨係大陸先有啦。咁佢就話呢個咧就係不公平貿易嘅額外關稅嚟嘅。咁呢啲就係關稅咧，全部都可以疊加嘅。咁就視乎你嘅貨物係乜嘢貨物。咁所以咧，你其實整啲坊間講得一啲咧，就話去到由140幾到200幾、240幾，都有嘅。OK， 就真係視乎你嗰件貨物情況決定啦。OK， 咁頭先我所講咧，咁多嘅條例啦，咁多個增加啦。OK， 咁咧變咗喺一個清關上面咧，會比較複雜咗，因為你當然要對翻條例啦。你嗰啲件貨物係唔係呢一個有關嘅條例管制啦？同埋咧亦都有嘅稅項啊個加成，咁變咗喺呢個清關程序上面咧，時間咧或者會長咗。咁我希望啦，咁喺呢度咧隔離呢個中間呢個 box 入邊咧就寫你嘅清關 requirement 嘅 information。如果我希望咧各位咧可以提供呢6點喺呢個 invoice 入邊咧，我相信咧一定會幫助到你。好快，即係提供呢個清關嘅快捷方法。OK， 咁就希望唔會嘥你時間，同埋希望可以做一個 pre-clearance， 即係話你件貨一到咧，我哋就可以放貨啦。OK， 或者我嘥少少時間去解釋啦。咩叫strong commodity description？ 即係一個比較詳盡嘅描述。舉個例啦，譬如呢個係針筒，大陸針筒咁樣，你就咁寫 plastic syringe 咁樣嘅塑膠針筒。但塑膠針筒咧呢樣嘢咧係俾美國嘅藥物食物管理局去監製嘅。OK， 咁啊變咗唔理你頭先講過啦，唔理你幾多都會變咗 informal 都好，非正式報關都好，就變咗正式報關㗎啦。咁亦都係受到301啦呢個不公平貿易嘅管制啦。OK， 咁亦都變咗你加咗稅，個不公平貿易管制咧嗰個又加咗8%嘅，即係100%稅再加你嗰個基礎關稅，咁變咗100%嘅。咁但係如果原來唔係嘅，你嗰個 plastic syringe 係愛嚟cookware 嚟嘅，
我嚟煮嘢嘅，或者咧而家咧Halloween 咧有啲人咧又裝啲飲品喺入邊，咁啊斗大支嘅，咁啊嗰啲就唔係關於醫療用品嘅嘢咧，咁就佢就豁免晒頭先我以上所講嘅嘢，咁你變咗你係慳翻好多時間，同埋慳翻好多錢，所以呢個喺呢個 discussion 上面咧，大家咧可以斟酌多啲，或者可以即係如果你有需要咧，可以揾翻 FedEx 嘅同事咧，可以幫你精簡多啲，或者比較準確多啲提供呢個元素。OK， 咁啊第二個咧，呢個咧就係 Extra Code 啦。咁香港嘅出口咧係8個字，但係美國咧入口咧係硬性要求10個 digit。咁變咗呢個 digit 有咩用咧 ？OK 想俾佢 digit 咧，美國政府咧未必接受，因為佢一定有描述，佢就希望你提供你個描述加埋呢個 Extra Code，叫大家做一個 referencing。咁我先知道呢樣嘢係唔係你講呢樣嘢咧？等於頭先我個例子，嗰個係 medical 用嘅，醫療用嘅，有呢一個係飲品用嘅，咁有兩個字唔同㗎啦。咁呢樣嘢呢個 Extra Code 咧就可以幫到手。咁第三樣嘢咧就係個 declare value 啦。咁好多時出貨咧，我哋一個數目咁樣。咁嗰個數目咧或者係 CIF 嚟嘅，即係包埋你嗰個保險啦，包埋你個運費啦，包埋你貨價啦。如果你一次過一嚿俾落去咧 ，OK， 咁打稅咧就打一嚿噶啦。但係咧美國嗰個清關嘅流程咧，美國咧淨係會打喺你個貨價度嘅啫。所以咧，如果你加埋你個保險啊，你加埋你個運費咧，咁咧你即係俾美國政府咧就收多你錢啦。咁就你如果想攞翻啲錢咧，就都幾困難嘅，老實。咁就咁講第四樣啦，第四樣呢個 country of origin。即係呢個產地來源，咁頭先你見到啦，上面相關嘅條例都係決定於你個產品嘅來源地，所以咧你寫咗出嚟同唔寫有好大分別嘅。譬如舉個例子，譬如一件同樣嘅貨物，我係喺日本製造嘅，一件貨物喺大陸製造嘅，咁入去美國口咧已經可以有起碼超過100% 嘅稅項嘅差額㗎啦。咁所以咧呢個產地來源咧係非常之重要。咁move on啦，繼續落去啦，嗰個 EIN 啦，呢個 EIN 咧就係所有美國入口嘅商人啦，或者係個人啦好啦，都要提供呢一個 EIN number 嘅。呢個 EIN number 咧亦都係一個即係話你係有負責任啦，你 liable 係呢件貨。OK， 咁呢個咧就係硬性要求嚟㗎啦。所以你所有嘅正式報關咧，你要提供呢一個 number。咁MID 啦 ，MID 就係 manufacturer ID identification。即係或者廠名嘅地址，咁就廠名地址咧，通常呢一個咧都係啲成衣啊，或者藥物食物管理局啊，或者係漁農處啊，某啲產品咧，佢硬性要求你提供呢個資料嘅。但係咧呢個咧我就唔長講啦，因為咧以下落嚟咧，我有同事咧都會教大家去點攞呢個 MID code 嘅。move on 啦，最後一部分咧就係香港入口啦。咁大家香港知道香港係免稅港啦。所以我哋個清關係快捷方便啦，咁亦都即係亦都係一個轉口港啦，咁亦都係鄰近大陸啦。咁因為入口佢個稅唔使俾稅嘅時候咧，個價錢低咗，咁我相信咧對各位客戶啦，你哋嗰個應該個競爭力咧都會去大提升嘅。OK，咁我就分享咧就到呢度啦。咁希望幫到大家。OK，Thank you，阿 Fred 俾翻你。OK， 唔該晒阿 Ray。我相信經過阿 Ray 嘅一個好詳細嘅分享之後啦，大家對於呢一個咁漫長嘅更改、咁複雜嘅美國稅項會有更清晰嘅認識。亦都希望藉住頭先好簡略嘅兩個 PowerPoint，可以俾到大家知道喺未來你哋要準備文件嘅時候要準備啲乜嘢，好唔好啊？咁除此以外啦，更加實用啲嘅，我哋以下準備咗2個 case study 俾大家。去幫助大家認知更加多，你哋喺日常真係要繼續同美國做生意寄 shipment 嘅時候，你有啲咩嘢要改變，好嘛 ？Case 1就關於一個 garment sample， 一個 B2B 嘅生意，由香港寄去美國，當中有咩嘢改變咧？阿 Bling 啊，可唔可以交個時間俾你同大家分享多少少啊？好啊，唔該啊 ，Frankie。大家好啊，今日咧，我想用呢一個案例咧，同大家好清楚咁去分享。如果大家咧，好似呢個案例咁，呢個案例係一個衣物嘅一個貨物啦，係一個 garment 嘅 sample。咁佢係一個 B2B 嘅一個模式嘅一個貨物嚟㗎。
咁大家可以見到咧，呢個案例咧係由香港寄去美國嘅。咁佢嘅 country of origin 咧係香港，亦即係香港製造嘅。咁海關價值方面咧，呢個貨物嘅貨值咧係350蚊美金。咁大家會需要注意喺呢個關稅嘅政策變化下咧，我哋需要提供嘅信息啦，同埋關稅咧都會好唔一樣嘅。首先我哋嚟睇下而家嘅一個情況。咁如果係呢件貨物咧係今日係入口到美國嘅話咧，佢依然係可以享受所謂嘅免稅申報嘅。一個免稅申報咧，我哋又叫佢 de minimis entry。咁喺呢一個申報模式下邊咧，第一佢有一個好處，梗係免稅啦。第二咧，佢其實都係屬於一個好簡易嘅申報過程嚟嘅，所以咧一般嚟講咧係唔需要去提供太多嘅信息俾到海關嘅。但係如果喺5月2號開始咧，呢件貨物嘅情況咧就會變成佢係要進行一個 informal entry， 即係非正式報關。咁喺咁樣嘅情況底下咧，當然好似頭先阿 Ray 講翻啦，任何嘅情況咧都要開始按照相應嘅稅率去徵稅啦。咁第二咧，其實因為去咗非正式報關嘅一個模式，咁所以咧都會有額外一啲信息咧係海關需要提供嘅。咁呢度咧有幾個信息咧，大家一定要注意嘅噃。第一咧，我哋頭先已經分享過啦。我哋需要提供一個好 strong 嘅 product description。舉個例子啊，呢件貨係一個家紋，一個衣物啦。咁可能我哋喺提供呢個 description 嘅時候就要注意啦。呢件衣物係衫啊，定係襯衫啊、T-shirt 啊，係要有一個完整一個 description 嘅。咁第二咧，佢會需要就會問到你啦。呢個貨物係點樣咩成分嘅咧？譬如話係棉製啊，定係咩其他嘅製成嘅咧？呢個都要特別喺提供 description 嘅時候要注意啦。咁第二個大家要注意嘅提供嘅信息咧，就係10位數字嘅 HTS code。咁呢個信息咧喺進行非正式報關咧，係一個必要嘅一個信息嚟㗎。而且咧，你嘅基礎稅咧都係根據呢個10位嘅 HTS code 咧去決定嘅，所以大家一定要注意翻啦。OK， 咁第三樣嘢咧就係因為呢件貨物咧係一個衣物，咁根據美國海關嘅一啲規定啦，如果係紡織品啊或者係衣物咧入口到美國咧係需要提供製造商編碼，亦即係 MID 啦。咁呢度我要特別提示大家，如果係一個人用途嘅一個衣物，係可以豁免嘅。譬如話你係寄去一個個人啊嘅名下同埋個人嘅地址啊，係可以豁免嘅。但係大家都見到啦，呢一個 case 咧係一個 B to B 嘅 case 啊，佢係一個商用嘅一個衣物 sample， 所以咧 MID 咧就係必要提供嘅一個信息啦。咁跟住落嚟咧，我想同大家分享下喺呢一個 case， 如果大家知道要俾啲乜嘢信息嘅時候，咁大家喺寄件嘅時候點樣將呢啲信息提供俾 FedEx 或者提供俾海關咧？咁而家咧，我會好簡單咁同大家分享3個步驟嘅。咁第一個步驟咧，我相信大家平時寄件嘅時候咧，都會用到我哋嘅 FedEx Ship Manager 啦。咁第一步梗係要用你嘅 FedEx account 去 log in 到呢個工具入邊啦。咁第二步咧，喺我哋嘅 FedEx Ship Manager 嘅呢個 tools 入邊咧，其實大家咧係可以見到有一個位置係提供 HS code 嘅。而且咧，如果你喺呢個位置咧輸入咗6位或者8位嘅 HS code 咧，佢係會pop up 一啲10位嘅 HS code 俾你揀嘅。咁你係可以根據你嘅貨物嘅 description 啦，揀翻相應嘅10位數字嘅 HS code。呢個係第二步大家要做嘅。咁第3步咧，我哋希望大家要特別注意咧，我哋喺填寫貨物嘅 commodity description 嘅時候咧，我都希望大家咧可以將呢個信息除咗提供 commodity description 之外咧，將 HS code
同埋 MID 嘅信息，如果要提供嘅話放喺呢個commodity description 嘅前面。點解建議大家咁做咧？因為喺呢個位置咧，其實佢有一個記憶功能嘅。咁你嘅寄送嘅呢件商品，你喺呢個位置輸咗對應嘅 HS code 啦，同埋 MID 咗之後咧，系統係會記錄咗呢個輸入嘅記錄㗎。咁如果下次你寄翻同樣嘅商品咧，就唔使再入多一次啦，係非常方便嘅。咁最後咧，我喺呢度想同大家分享下咧 MID 咧，大家好多時都問哇 MID 點樣俾啊？我唔知道喎。咁呢度咧有啲分享俾到大家嘅。咁大家可以見到啦，其實 MID 咧，其實佢係喺你嘅商品嘅製造商嘅名同埋地址提取出嚟嘅一啲關鍵信息。咁你根據而家嘅呢啲步驟去做就得㗎啦。咁以呢個而家大家睇到嘅例子啊，係一個喺China 上海嘅一個製造商，我哋有咗佢嘅名啦，又有咗佢嘅地址啦。咁大家要做嘅第一步咧，就係揾到呢個製造商嘅country。咁好似呢個例子，佢嘅 country 係 China， 所以第一步咧就係放入咗佢嘅 country code 兩位字母嘅 country code。咁 China 就係 CN 啦。咁跟住咧，大家就會去到呢個製造商佢個名咁佢個名嗰度咧，就大家要做嘅咧，就係去揾到佢個名入邊嘅前兩個詞，咁分別攞佢前兩個詞嘅前三個字母好似呢個製造商為例，佢前兩個詞係 SHEN 同埋 LITU， 咁所以大家要攞嘅6個字母分別兩個3位嘅字母咧，就係 SHE 同埋 LIT， 咁呢個就係第二步啦。當然可能大家會問，有時我有啲製造商我嗰個名得一個詞啫喎，5個字啫喎。咁如果係只係呢種情況嘅話咧，大家就攞翻5個字母就得㗎啦。呢個係一個 when it applicable 嘅一個情況嚟嘅，大家可以根據情況去調整嘅第二步。咁第三步咧，大家要做嘅咧就係去到呢個製造商嘅地址度，揾到佢嘅前4位數字。喺個地址出現嘅前4位數字，咁同樣嘅道理啦。如果冇4位嘅，就攞夠有幾多攞幾多啦。好似呢個case咁樣，大家會見到個製造商咧得1353個數字出現喺佢嘅地址度，咁大家就攞翻135就得㗎啦。咁最後咧，大家就會去到呢個製造商嘅城市啦。呢個製造商城市係上海，佢嘅攞佢嘅英文嘅名稱嘅前3個字母，咁就係 SHA。咁樣一個步驟落嚟咧，大家就可以將嗰個 MID code 咧攞到啦。最後再提醒翻大家，大家攞到呢個 MID code咧，一定要記得入到我哋嗰個 commodity description 入邊咁如果你記錄咗之後咧，呢件貨物咧，下次你寄件咧就唔使再揾多次啦，可以揾到自動帶出嚟啦。咁最後咧，如果大家入咗呢個 MID code 同HTS code 之後咧，大家會見到咧，你打出嚟嘅 FedEx label 咧會顯示相應嘅信息嘅。咁我哋嘅 courier 咧喺取件嘅時候都可以幫你睇一睇，你係咪已經俾咗足夠嘅信息啊？咁可以提示翻你嘅。呢個就係我想今日同大家分享嘅一個案例。如果係一個衣物寄去美國，以後我哋要注意啲乜嘢？點樣提供呢啲必要嘅一啲信息啦？好，咁我今日要同大家分享嘅 case 咧就係咁多。我交翻俾 Frankie。唔該晒 Bling。咁相信經過 Bling 嘅分享之後啦，大家會更清楚係點樣準備呢個單號去寄件之前做準備。我想提一提大家喎，其實大家可能覺得當中要嘅準備嘅資訊比之前多，但係我哋提醒大家嘅所有資訊咧，都係而家必須要嘅。其實目標都係避免大家嘅件去到美國清關時候有好件，大家記得速遞都係希望盡快將件派送到你客戶手上啊嘛，係咪 ？OK， 好，我哋緊接落去睇一睇第二個 case 喎。其實除咗 B to B 之外啦，我哋都剔咗個 B to C 嘅 case， 關於寄鞋嘅。阿 Graham 介唔介意把個時間交俾你，同大家分享一下有咩注意地方好嗎？喂，好啊，唔該 Frankie， 好啊，大家好。咁喺第二個 case 裏邊啦，咁其實我哋寄個鞋咧就係 B to C 嘅。
咁咧個寄件地就由香港寄去美國啦。咁個製造地咧就係中國嘅。咁呢對鞋咧個價值就係40蚊美金。咁去到今日為止，即係4月29號啦。咁佢嘅清關方法咧仲係 de minimis entry 嘅。咁即係話用 waybill 啦、invoice 啦一個貨品描述咧就可以咧喺免稅金嘅情況下作為美國清關嘅啦。咁但係去到5月2號之後咧，咁就會轉成一個 informal entry， 就好似頭先 Ray 所講啦。咁咧咁相關嘅資訊咧亦都需要嘅。咁第一都係一個strong 嘅 product description 啦，一個詳細嘅貨品描述啦。咁係咩咧？例如如果你嘅鞋嘅時候，咁你可能喺個 description 就要想講到明係男裝女裝啊，用咩製造，譬如係人造皮嘅運動鞋啊，咁你都要詳細咁去描述嘅。咁第二個咧就係相對應嘅 HTS code 美國嘅海關編碼啦。咁喺頭先嘅案例上面咧，阿 Bling 咧都教咗大家點樣去揾一個相對應嘅 HTS code 咧。好啦，咁當然啦，因為我哋嘅 case 係一對鞋嘅時候咧，咁一個俗稱鞋證嘅 shoe invoice 咧都係需要嘅。好啦，咁但係去到呢度，其實 FedEx 可以點樣幫到大家手咧？咁其實喺我哋嘅網上工具咧，可以幫大家去預計相關嘅關稅啦，同埋清關費用嘅。咁去到 fedex.com/hk 啦，只要你揀呢個顧客服務啦 ，support， 然後再揀清關 custom clearance， 咁由佢隔離嘅版面啦，再揾翻清關工具 custom tools， 然後再撳 explore custom tools 嘅時候咧，就會去到右邊呢個版面，咁你就會見到 Go to Trade Manager 㗎啦。咁再撳入去裏邊 Go to Trade Manager 咧，咁你就會去到我哋嘅 Trade Manager 裏邊啦。咁呢個工具即係第一嗰個格仔啦。咁呢個工具咧，其實會有好多嘢可以幫到你手嘅。例如喺右下角，佢就會幫你揾呢個 HTS code 啦。咁就係頭先阿 Bling 所講嘅工具之一啦。咁但係我哋而家想講咧，就係點樣可以幫你預計到個關稅同埋相關嘅報關費用咧？就係中間紅色 click 咗 Estimate Duties and Taxes 㗎啦。咁撳咗入去按鈕之後咧，咁樣相關嘅資料咧，其實都需要你幫手提供翻嘅。咁例如第一就係你嘅寄件地喺邊度啦，去到目的地喺邊度啦，咁跟住就係你寄件日期啦，你用嘅貨幣係用邊個貨幣啦，即係你件貨會用咩貨幣嚟呢個 case 可能美金。咁跟住再下邊 product information 嗰度咧，你就需要打翻一個詳細嘅貨品描述啦，然後呢件貨究竟個貨價係幾多啦，例如40蚊美金啦。咁再之後打翻你嘅產地，咁係 China 嘅呢個 case 裏邊。再之後打翻一個正確嘅 HTS code。咁呢度咧，亦都其實都有少少嘢可以幫到你嘅，就係你未必需要咧。當然你可以打翻一個 HTS code 落去啦，又或者你打翻個貨品描述，譬如 shoes， 跟住再撳 get code 嘅時候咧，我哋嘅工具咧其實都會有啲recommendation 俾翻你去揀翻一個詳細10個位嘅 HTS code 嘅。咁做晒呢啲步驟之後咧，你再撳翻 continue， 咁我哋去到第4個版面，咁我哋有一個預計嘅關稅啦，同埋相關嘅報關費用咧，就會出咗嚟，咁就可以幫你咧去睇噶啦。咁當然啦，呢度都要提一提大家嘅，咁呢一個咧都係一個預計嘅關稅同埋清關費用嘅啫。咁一切嘅收費咧，一切嘅關稅同埋清關費用咧，都會以海關為準嘅。咁最後啦，咁都想提提大家啦。咁我哋都其實都有收到客人有少少嘅有啲問題啦，係關於退件嘅。咁其實退件嘅情況咧，都會有好多唔同嘅情況發生嘅。咁主要咧都視乎究竟你件件去到美國嘅時候，你嘅清關代理人咧有冇幫你報咗關先嘅。咁詳細可能關於你嘅 case 嘅話咧，我哋都歡迎你聯絡翻我哋嘅顧客服務部，咁我哋嘅同事可以幫到你。咁希望啦，今日呢個少少嘅介紹啦，我哋 fedex.com 上面嘅 tools 咧，可以幫到大家咧去預計你嘅關稅啦，同埋相關嘅清關費用嘅。咁就交翻俾你 ，thank you， 唔該晒。唔該晒 Graham， 我相信呢個 tools 對於大家都非常之重要，因為其實喺呢段時間啦，不斷都有唔同客戶聯絡翻你銷售又好 ，CS 又可以查詢翻點樣去計算翻我寄開產品嘅稅項，同埋要交幾多錢。咁我希望 FedEx Global Trade Manager 可以幫到大家去預算翻呢個有一定嘅 budget 喺你哋個計劃上面，可以幫到你哋一把。OK， 喺呢個 case 之後啦，我哋都 summarize 咗幾個重點。我哋成日都話啦，重要嘅嘢我哋講3次，我哋今次再講第2次就係話
有邊幾樣嘢大家真係需要去關注嘅？第一樣啦，頭先我重複咗幾次，就係話一個 strong 嘅 description， 即係話如果你寄一件玩具，你唔可以就咁寫個 toys， 你係當中係咩材料造成？係 plastic， 係金屬定係其他嘢？同一時間你個玩具嘅成分或者佢嘅用途，我哋都有個要求喺度。呢個更 strong 嘅 description 其實可以幫助到美國海關清關去估算你嘅 test 之餘，就減少扣關嘅機會率。第二點，我哋都提過啦，10個位嘅 HTS code 可能有唔同嘅客戶之前一直都用開，有機會係6個位、8個位嘅。但係佢今一次關稅嘅情況底下咧，我哋都同海關係溝通咗，我哋確認咗係10個位 HTS code 係美國海關度需要嘅，而提供咗呢個準確嘅 HTS code 係可以絕對幫助到你哋喺清關嘅時間，同埋喺個稅項上面避免一啲不必要嘅唔收嘅。第三，我哋希望大家喺提供翻一個有效嘅 MID code。當你哋去寄一啲 garment related 啦、textile 啦，或者一啲 FDA 或者特別嘅產品嘅時候，你海關係有需要大家填翻一個 valid 嘅 MID code。頭先阿 Bling 啦，都為大家介紹咗，簡單介紹咗點樣去 construct 翻個 MID code 啦。亦都邀請大家放翻喺 Every Bill 嘅 description 版面，去幫助清關同事更容易去見到你件件。咁我相信大家都希望記得速遞，都希望盡快件件係經過清關就去到客戶手上，而唔希望佢哋為咗揾文件而去揭嚟揭去 delay 咗你1日或者2日嘅時間。去到最後第四，因為我哋頭先啱今朝嘅改變，我一開始都提到啦，我哋而家 formal clearance 嘅 threshold 係2500蚊。所有 formal clearance 嘅件，如果需要都係需要打稅嘅，大致上，我哋希望大家提供翻有效嘅 test ID， 當中係一啲 EIN 或者係 SSN， 因為呢樣嘢係直接影響緊成個通關報關嘅程序，而減少咗不必要嘅延誤喺呢個件上邊。呢4點，我哋再一次提醒大家嘅重要，去幫助大家更暢順嘅將你哋嘅貨品，將你哋嘅文件寄到你客戶手上。除此以外啦，其實大家會問到，我點樣可以 access 翻呢啲嘅工具啊？你嘅小工具啊？喺圖上面啦，我哋頭2個關於我哋嘅 HTS code 同埋 Global Trace Manager 嘅 linkage 都放咗喺個 presentation 版面。同一時間，大家如果喺個 chat box 上面，我哋都放咗個 direct connection link， 大家只要 save 低或者簡單嘅 click 低去儲存咗喺你咁 browser 上面，以後你哋更容易可以 access 到呢啲嘅資料。同一時間，一開始我提到啦，其實差唔多每日都有新嘅資訊。咁大家如果唔想又去睇唔同嘅報章，去 White House 度睇，有機會睇Times 各樣嘢，大家可以 subscribe 翻我哋 FedEx 嘅 e-news， 我哋會將最新嘅資料盡快去 email 俾我哋客戶。咁同一時間喺我哋 FedEx.com 上邊，我哋都建立咗一個 US Tariff 嘅 Hub， 上邊會緊密咁將最新嘅資料，我哋會發放俾翻我哋所有嘅客戶，希望可以幫助大家喺日常你做生意上邊減輕你哋嘅負擔，唔需要大家 check 咁多資料，可以專注翻喺你哋嘅新business 上邊。咁同一時間你哋會話，除咗你哋頭先剛剛講嘅嘢，或者我知道嘅嘢，我可能仲有一啲日常嘅問題喎，可以點樣做咧？當然，我哋 FedEx 有強大嘅客服團隊，佢哋可以隨時聯絡翻我哋客戶服務熱線，或者上翻去 FedEx.com 上面，我哋 online check， 我哋同事會用我哋擁有嘅資料去盡快解答翻你嘅問題。咁大家隨時可以 access 翻我哋，隨時歡迎嘅。咁去到最後啦，其實我哋今日分享嘅信息大致上，我哋第一部分都完結咗。咁我哋喺個榮光幕上邊啦，有個 QR code 就係俾翻大家做一個 feedback survey。咁我哋嘅 chat box 上面啦都有個 link， 我哋希望大家可以 provide 翻你哋嘅 feedback， 好嘅當然可以讚我哋啦。如果有咩需要改善嘅，都係提供翻資訊俾我哋，變咗我哋喺下一次有關嘅 webinar 上邊可以有更加快嘅改善，更加多嘅 information 提供俾大家。咁我哋事不宜遲啦，進入我哋第2個部分，一個 Q&A 嘅環節。我相信啦，喺大家亦都問咗好多問題，因為喺我哋3點正式開始之前咧，我哋都收到幾條問題啦，已經開始。咁我哋喺呢段時間裏邊咧，見到好多問題不斷低入嚟。
我哋事不宜遲啦，我哋開始翻入 Q&A 嘅環節。好，等我望一望先，睇下第一條問題。OK， 有客戶問到喎，其實我哋喺呢個 webinar 我睇咗好多，就關於出口啦，香港出口去到美國個情況會係點樣？但係如果佢係做一啲進口嘅生意，需要進口啲 material 嚟到香港嘅時候，有冇乜嘢要注意咧？阿 Grandma 可唔可以幫手解答翻呢條問題？好啊，Frankie。其實呢條問題咧，好多客人咧都會問我哋嘅。咁香港其實有一個free port 啦，係一個免稅港啦。咁除咗咧喺法例上面嘅法定4類嘅應課稅品，咁有咩咧？例如煙草啦，又或者酒精含量多過30% 嘅酒精等等之外咧，咁基本上其他貨品咧都係免稅嘅。咁當然呢個都係包括美國入口香港嘅貨品啦。咁另外啦，其實香港嘅清關咧都係非常之簡單嘅。咁希望大家都可以用到 FedEx 嘅快捷啦，同埋可靠嘅服務。其實啱之前咧都有新聞有提到咧，中國有啲反制嘅稅項，呢個其實對於美國進口嚟香港嘅貨件會唔會有影響咧？都唔會嘅。咁即係好似頭先所講啦，其實香港咧係冇收關稅，亦都冇呢個稅項嘅。咁所以咧，基本上美國入口嘅貨件咧都係一樣，都係冇稅嘅。咁大家客戶要留心啦，所有你哋由美國進口嚟香港嘅產品都唔受今次嘅 tariff 嘅影響嘅，大家可以繼續享用呢個免費港 Free Trade Port 嘅優惠進口嚟香港。OK， 我哋再睇落去，有客戶就問到，你頭先提咗好多唔同嘅工具啦，佢想睇睇你哋 update 嘅時間，同一時間就係除咗美國之外，喺上邊可唔可以查詢到其他可能係歐洲啊或者其他地區嘅資訊嘅？阿 Bling 可唔可以幫手解答呢個問題？其實咧做呢個工具咧，首先啦，佢係唔只適用於美國嘅。咁我哋 FedEx 咧係可以喺全世界超過200個國家或者地區提供服務啦。咁呢個工具咧係可以覆蓋晒呢啲地方嘅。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呢個工具咧，每一次任何當地嘅海關有政策嘅變化啦，或者係關稅嘅調整啦，呢個工具上面嘅一啲信息啊或者數據咧，佢都會即時咁去 update 嘅。所以呢個工具咧，如果大家有業務要拓展到全世界嘅任何地方咧，都係非常好嘅一個工具，可以幫到大家嘅。OK， 就知道問到其實佢係咪幾耐去 update 翻咧？每一次有任何關稅或者海關政策嘅變化咧，都會及時 update 噶啦。通常咧就係 within 24 hours 就會 update 好噶啦。OK， 唔該晒 Bling。其實都係嘅。其實最近我作為銷售啦，其實最近咧有好多唔同嘅客戶都問到，其實你做 B2C 嘅生意又好啦 ，B2B 嘅生意又好啦，佢哋因為美國關稅嘅緣故，其實有好多唔同嘅新嘅發展，佢哋都想去開拓翻歐洲啦，或者亞太區嘅市場。如果大家有呢方面嘅需要嘅，可以隨時聯絡翻我哋 FedEx 嘅銷售客戶啦，或者後服務部嘅團隊，我哋可以盡快去解答翻你哋有關嘅問題，好嘛 ？OK， 我哋再睇落去。呢個重要啦，呢條問題我諗大家都好關心嘅。呢度提到點樣去，有人問到點樣去避免徵收多咗嘅關稅？即係有咩方法可以正式嘅情況之下可以減少一啲不必要嘅關稅啦？阿 Ray 呢方面可唔可以幫手睇一睇啊？好啊，OK， 如果你額外關稅咧，我相信頭先咧我哋一兩提過啦。如果你提供咗好詳細嘅 description 咧，海關同 broker 咧都知道你件貨物係乜嘢咧，咁起碼避免咗你一啲不必要嘅報錯稅啦 ，OK 嘅嗰啲嘅費用啦。就另外一個咧就係費用問題啦。我覺得咧有個費用咧，大家可以慳翻啲嘅，因為咧頭先嗰個 MPF 咧個 Merchandise Processing Fee 咧，咁我頭先喺度有提過啦，嗰個 fee 咧淨係喺個 Cost of Goods， 即係你嘅 FOB 嗰個貨價上面嘅啫。譬如話，如果你寫一個冧心咁寫出嚟，你話 CIF 你連埋保險啊，你連埋個運費咧加埋落去，咁譬如話你嗰件貨係12500蚊咁樣 ，OK， 咁或者你12000蚊咧，或者喺嗰個海關上面咧，佢會同你打12000蚊個稅噶啦，如果你唔分開嘅話。但我希望咧，如果你拆翻開咧，譬如話拆翻開個貨價
運費係500或者係嗰個保險係1000咁樣，咁佢就相減翻就變咗11000蚊咁樣，幫你做一個打稅。咁呢度咧，你應該慳翻啲費用嘅。好，唔該晒阿 Ray。我諗阿 Ray 提咗一個好重要嘅點，就係話大家以往咧可能有 diminish 嘅時候咧，一個冧心咁報稅，因為大家覺得within 800蚊喎，我唔需要考慮更加多嘅嘢啦。但係其實阿 Ray 提咗大家一個好重要嘅點，就係話大家喺以後5月2號開始或者今日開始都好一個好嘅 practice， 盡量去提供更 detail、更仔細分開你嘅 item 去報，因為唔係每一個部分都係打同一個稅項，或者甚至有某啲部分嘢嘅部分嘅費用未必需要打稅嘅話，呢個部分可以合規合法咁幫你節省一啲不必要嘅稅務開支。同一時間咧，個 excess code 當然我哋希望大家去出一個清楚啦 ，combine 10個位嘅數字，好嘛 ？OK， 我哋再睇下一個問題。有客戶問到啦，其實我哋 share 咗好多一啲internal 嘅 link 啦嘅資料俾大家，咁會唔會有啲 external 可能係新嘅 update 啊、新嘅資訊，可以方便佢哋每日自己更新自己咧？阿 Ray 啊，以你獨立呢個 license book 嘅身份，可唔可以分享多少少啊？好啊，我平時咧都有留意嘅，咁咧我就好多時咧都要用翻呢一兩個嘅 link 啦，呢兩個 link 咧都係喺美國海關嘅。一個咧就 Access Code 嘅 search link 嚟嘅，咁咧你撳入去咧，佢就有好最 update 嘅資訊俾你。因為咧呢個 Access Code 咧HDS Code 呢個 schedule 咧，佢哋係會有一年有時要改2次、3次。咁而家你知道美國啦，佢會改得更多嘅。如果你想得到最新嘅資訊咧，我極力提議大家入去呢個網站度去揾你貨物相關嘅 Access Code。第二個咧，我亦都係成日都會用嚟做 reference 嘅。呢個咧叫 binding rulings。咁binding rulings 係咩嚟咧？譬如話我而家我有件貨，我想入美國，但我唔知道我嗰個 excess code 係幾多，我都唔知道相關需要求乜嘢。咁嘅時候咧，我就會用呢個 link 咧，我就 send 個我自己嘅要求啦，或者 send 一個 email 啦俾佢聽，我話啲貨入嚟啦。咁咧海關咧就會根據我提供嘅資料嚟答翻我，就話翻我聽你需要咩 excess code 或者你需要咩相對嘅文件或者相對嘅資料嚟做清關嘅。咁呢個咧，我覺得咧就係一個好 strong 嘅 reference 嚟嘅。咁我望咧好多時咧林總總嘅貨咧，你去揾到，你都自己做一個 reference 咯。咁可以比較你自己嘅貨或者你可以清楚啲，你應該access code 用呢個邊個位啦，啱唔啱啦，或者係咪呢個範圍咁樣。唔該晒，喂，我見我哋工作人員都好醒目啊，已經 type in 咗我哋阿 Ray 啱啱分享嘅 link 俾大家啦，大家可以 download 翻去睇翻，因為呢啲 link 咧唔係我哋 FedEx internal 嘅，係一個 globally 大家都會去運用。咁其實我哋自己啦，我哋作為銷售日常我哋都會上去睇，特別最近咁多嘅更新，呢個絕對有需要 update 翻自己嘅。好，我哋再望一望先。有客戶問到 document 上邊個 handling 有冇咩改變？阿 Ray document 上面有冇咩改變？冇嘅，冇改變。你 document 都係你都係發票啦，你都係。sorry，我補充少少。呢個 document 我諗客戶嘅意思即係寄文件，唔係話 parcel 上面有咩 document 個寄文件上面有冇乜嘢嘅改變去 handle？會唔會因為稅項唔同而改變咗？冇嘅，唔會嘅呢個嘢係。因為 document 其實都係一個冇 value 嘅文件啦，所以喺呢個過程應該冇改變到嘅。OK， 我再望多一條啊，有客戶問到啦，因為我哋 FedEx，我諗佢係用開我哋嘅客戶呢個長期支持我哋，佢問我哋 next day delivery 係咪仲係 valid？ 咁同一時間就話去 send 一個 parcel sample 去俾佢客人喺 residential， 即係住宅嘅話。呢個係 treat 係 B to C 定係 B to B 咧？我諗呢個由我自己去解答啦。next day delivery 我諗喺我哋香港嚟講，我哋 FedEx Hong Kong 係一個我哋最強嘅一個工具。我哋有專機啦，由香港飛到去美國。咁當中，如果大家係選擇 IP 嘅話咧，喺我哋 cut off time 之前交件俾我哋，我哋 next day 就可以到90% 以上嘅 postal code。咁又佢問到，如果我哋寄 residential 地址係點樣咧？如果寄 residential 地址，好多時候我估計呢個客戶已經轉用咗我哋 FICP B to C 嘅產品。咁我哋嘅 transit time 咧大概係2至3日。我哋如果客戶提供足夠嘅access code 啦，
當中嘅文件啦，冇任何清關上影響嘅話咧，我哋2至3日就可以用 FICB 嘅產品寄到去美國本土上邊，係啦，呢個係冇任何改變嘅。OK， 嗱，我哋仲有滴嘅時間，真係最後一條啦，真係最後一條啦，我哋睇一睇先。Do you foresee long transit time for the item US and now all item will be tariff imposed? If yes, what is the additional time？ 喺度問到啦，其實我哋有冇預計過啲件會長咗寄去？因為喺呢個改變上邊，因為個 tariff 嘅改變，如果有嘅話，大概會增多幾多時間？咁呢個問題咧，我哋交翻俾阿 Bling 去幫手解答，因為 Bling 喺呢方面都比較熟悉。好啊，唔該 Frankie。嗱，其實呢個問題咧，我哋頭先阿 Ray 咧，其實都有同大家分享過。首先咧，今次有一個突然間嘅變化，就係正式報關嘅嗰個threshold啦，已經上調到$2500啦。咁所以咧，意味着咧，低於$2500嘅貨物咧，我哋可以進行一個非正式報關啦。咁如果係非正式報關嘅貨物咧，大家提供到必要嘅一啲信息，好似我哋頭先提醒咁樣，一個比較清楚嘅 strong 嘅 description 啦，相應嘅 HS code 啦，同埋如果涉及衣物啊、紡織等啊，要俾埋 MID 嘅話咧，通常咧呢啲貨物咧嘅清關咧都會好快嘅。咁大家嘅嗰個貨物嘅嗰個運送時間咧係唔會受到好大嘅影響嘅。所以呢個就係點解我哋一而再、再而三咁提醒大家，一定要跟翻相關嘅指引，提供到足夠嘅信息，咁樣咧就唔會影響到你嘅貨物㗎啦。交翻俾 Frankie。OK， 唔該阿 Bling。咁呢樣嘢我諗都係啦，我哋重新好重要一樣嘢就係大家嘅 declaration 要清楚，去避免任何扣關嘅情況。呢樣嘢就絕對可以減少。大家可以幻想到啊，當美國海關嘅改變，我諗大概1個月之前啦，大家都見到嗰幾天嘅跟過。如果大家件件可以順利嘅，唔會被扣關嘅，呢個 transit time 絕對唔會受到任何影響嘅，好嗎 ？OK， 因為好熱烈，我見啲問題，不如我哋再答多少少好嗎？睇睇先。如何定義 MPF、informal entry 同 formal entry 都要收取嗎？阿威可唔可以幫手解決呢個問題？好啊。嗱，呢個 MPF 咧就 merchandise processing fee 啦，海關收嘅費用嚟嘅，呢啲手續費。咁咧而家咧以喺空運嚟講咧，freight carriers 咧，咁應該咧就淨係喺 formal entry 正式報關咧先會收嘅啫。咁喺非正式報關咧係唔會收嘅。所以咧，我頭先咧就同大家講，你哋個 value 咧要寫得好清楚。如果你有陣時加埋個 CIF 落去咧，有機會過咗2800蚊嘅啦。咁呢個費用咧，我講多少少啦。MPF 咧係有個下限同上限嘅。咁我4捨5入啦 ，OK， 因為佢咧就將你嗰個 FOB 嘅貨，我嘅 FOB 嘅價就當然係差啲啦，係撇除咗你嗰個insurance 啦，同埋你個 freight 嘅。咁你就寫 break down 咗，佢用嗰個嚟打呢個 MPF 嘅。咁就佢咧就係.003436，用呢個 rate 嚟乘你呢個 FOB 呢個價。咁啊當然有上限下限啦。如果你唔夠數嘅咧，佢都要接你33蚊嘅啦，收你33蚊。最高咧，佢唔可以收多過你635蚊。咁你大家要注意啦，因為呢一樣嘢咧，好影響你嗰個你個 fee 啊，你嗰個費用啊，因為可以增加咗好多百蚊美金。咁啊，想大家可以留意下啦，係啦，就係一樣，係淨係喺正式報關要收嘅啫，非正式報關係唔需要收你 MPF 嘅。OK， 唔該。OK， 唔該晒喂。咁我 MPF 大概等於大家可以簡單 layman 啲嚟講，就係個手續費啦，係啦，去幫大家解釋呢樣嘢，可能大家未接觸開嘅。好啦，我諗今日時間有限啦，有啲問題我哋真係未必能夠完全解決到，不過我哋都會將呢啲問題帶翻去，我哋收集翻睇翻。我哋如果有需要嘅或者個事態有任何新嘅發展，我哋會考慮開第2場嘅 webinar 去同大家再分享啦最新嘅 update。我諗去到最後啦，我哋交個時間俾 Anthony 去幫我哋有 closing 好嘛？差唔多1個鐘頭嘅時間過去啦。咁好似我喺個webinar 之前所講啦，我哋今日所定製嘅內容咧，都係針對住我哋喺過去嘅幾個星期嘅時間裏邊收到嘅一啲問題，從而希望幫到大家更加容易去用到我哋嘅服務。
當中包括咗一啲基本嘅資料啦，阿 Ray 一個 license broker 嘅介紹啦，亦都有一啲例子點樣去用到嗰啲咁樣嘅即係要求啦。咁最後亦都有 Q&A。咁我知道時間唔夠，但係我哋希望可以喺另外一啲嘅場合啦，或者係你直接 call 入嚟俾我哋嘅 call center， 我哋都可以解決得到嘅。咁繼續俾一啲問題我哋啦，或者係讓我哋知道究竟係咪需要有更多呢啲類似嘅一啲講座啦，令到大家可以令你嘅工作更加簡單。咁最後嚟講，我諗祝大家工作順利啦，唔該晒。我喺度最後一樣嘢，除咗我哋5位之外咧，其實有好多同事喺背後準備呢一個線上座談會啦，現場亦都有好多同事或者我哋嘅幫手去分工嘅。咁所以我喺度咧都一次過多謝晒佢哋，唔該晒。美國嘅關稅嘅 update 啦，我諗每日都有唔同。咁繼續落去，我哋都有好多唔同嘅新 update。咁如果大家有任何真係需要想知道美國關稅 update 嘅話，可以隨時上我哋 fedex.com、US Tariff Hub 上邊，或者登記咗我哋 eNews， 我哋有最新嘅資訊會立刻發放俾大家。今日啦，多謝各位客戶同我哋 potential 客戶參與今日嘅 webinar。我祝大家一切順利，財源滾滾來，繼續生意好，好唔好啊？多謝大家，我哋下次有機會繼續見，拜拜。拜拜。